咁今年聖誕咧就冇出街同人逼，呢日我自製咗一個可以遊船河睇維港、食海鮮、行星光大道嘅本地小旅行，而人均消費咧就只係350蚊嘅啫。咁聖誕正日咧係公眾假期關係，咁知道西灣河咧去三家村嘅船咧1個鐘頭會有一班係經鯉魚門碼頭，咁所以呢一日咧就直接向西灣河搭船食海鮮啦。咁渡輪時間表咧我會響片尾 share 俾大家睇嘅。船費9蚊，船程15分鐘左右，咁就可以超住吹住海風咁樣可以去到鯉魚門啦。今次呢一間餐廳只係190蚊就食到有幾個餸嘅海鮮餐，位置咧就係響落船碼頭行3分鐘嘅步程。咁呢間餐廳咧其實就喺球場後面嘅啫。咁呢個 set 咧就係190蚊啦，跟住有一隻瀨尿蝦，2隻聖子同埋半邊嘅伊麵底。呢間叫星哥海景海鮮酒家，哥海鮮酒家入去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仲早啦，12點鐘啫。呢個就係龍蝦伊麵啦。咁我哋有2個人啦，嗌2份啦，咁所以有2個半邊龍蝦嘅。咁呢個龍蝦伊麵，咁我試下成隻龍蝦拎下先啦。夾唔到啊！我子宮太差。咁樣成隻拎起啦，哇！大隻啊！我哋好奇試下睇下個伊麵好唔好食先。試一啖個伊麵先 ，OK 喎，上湯龍蝦伊麵。呢個係粉絲蒸聖子啦。好啦，咁首先我就試咗呢個聖子先啦，粉絲蒸。哇，好似哇好正啊！試下咩味先？咁我食第2隻聖子啦，嚟睇下。性價比有啦，係啦，對得住個價錢嘅。係啦，呢碟就係瀨尿蝦。咁啊，佢係俾埋好貼心，佢俾埋呢個餃子我哋㗎。再俾大家睇下個龍蝦個肉先。哇，好大嚿啊！係咪試下呢個瀨尿蝦啦？呢個就係黃金蝦啦。聽講話殼都可以食埋。我一定要趁熱食下呢個黃金蝦。呢個蝦頭係有膏㗎。啱啱我第一隻拎出嚟個蝦頭就有膏啦。係鹹蛋黃整嘅，包住用鹹蛋黃包住，係脆到香到係其實係可以連殼食㗎，真係好食，抵啊呢個！加50蚊有10隻。咁食完之後咧，仲可以漫步鯉魚門海邊啦，參觀廢棄咗嘅石礦場，咁好有頹廢風嘅美感嘅。咁提一提大家啦，鯉魚門村入面咧係住宅區，咁參觀時咧要注意唔好打攪到居民嘅生活啦。係啦，咁而家就4點半啦，咁就剔呢架水上的士返去尖沙咀。星期6、星期日同埋公眾假期先有，咁啊一個大人就50蚊啦，就45分鐘可以由鯉魚門返到尖沙咀啦。呢個就係水上的士啊，紫色啊，當然可以坐出去啦，但係出面就有啲大風啦。係出面嘅位，咁呢程船咧就45分鐘可以去到尖沙咀碼頭，好靚。咁架船好大啦，好新好舒服，船飛咧要50蚊1個人，咁但係咧就可以當睇埋維港海景，咁我覺得都可以嘅。咁呢一個行程咧，連我食飯嗰間海鮮酒家個老闆聽到都覺得好㗎。咁大家咧有外地朋友到訪香港，不妨都可以試下。